單嘅。咁我哋都見到啦，佢哋嘅火龍前張柱啊，咁啊其實咧就連火龍啦，同埋我哋嘅燈，就係我哋呢啲雲啊、星星啊，就係合作表演嘅呢啲花式啦。其實我哋見到呢個長達67米嘅火龍啦，喺龍頭同埋龍尾咧都係橫額，即係我哋呢一個天門嗰度咧就配合，跟住咧頭邊嗰度咧做埋花藤嘅表演㗎嚇。嚟啦！見住我哋兩粒好閃亮嘅龍珠，帶領住我哋龍頭咧就飛越咗呢個嘅天門啦。咁啊，願意將所有嘅幸福同埋好運啊，咁啊帶遍俾香港各區各地嘅朋友啊！亦都希望將呢個嘅好運啦，同埋幸福平安啦，帶俾我哋嚟到同世界各地嘅旅客啦。咁啊嚟到有韓國嘅朋友啦，亦都有意大利嘅朋友啦，澳洲啊、紐西蘭啊、德國啊等等嘅馬來西亞，我哋內地好多朋友都嚟到香港睇呢個大黑舞火龍啊！有日本嘅朋友添啊，真係